喂，樂仔，今日難得你嚟觀塘揾我拍片，帶你去我最私隱嘅地方。係咪真㗎？嚟啊喂！最私隱嘅地方梗係廁所啦，過嚟睇睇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呢一款產品啦 ，Tiki Beauty 嘅珍珠棉有潔面巾啊！最緊係咩啊？乾濕兩用，孕婦、嬰兒都可以用啊！100% 嘅植物纖維。哇，你睇下盒裝一張掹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哦，首先睇下佢嘅堅韌程度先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堅韌啊，唔易爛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記住呢啲咧，抹完面咧，千祈唔好抌落馬桶。我哋試一試先啦。OK，呢一隻咧個質地咧親膚啦，冇熒光劑，冇添加劑。好似我生 Q 咗一碗湯咧，用呢個爽膚水咧，指一指佢嘅時候咧，咁啱晒啦，大塊黐喺度都冇問題。呢個潔面巾咧，攞嚟抹下面啊，成日好鬼吸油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呢啲 dry 到爆嘅男仔咁樣咧，成日咧都要出油啊入面，濕不濕水啊嘛，抹佢咧，好過你用埋晒啲化學嘢去洗面啊！做緊12蚊一盒，仲要係咩啊？一盒有50張啊！有需要嘅要嚟買啦〜